活到40歲先知道，原來好多人喺屋企整銀耳蓮子羹啊，成日都唔出膠，得個清湯假水咁，一啲都唔好飲，咁就可能係你方法用得唔啱啦。今日老王就將銀耳蓮子羹快速出膠嘅方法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。各位姊妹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首先我哋將銀耳放落個大碗度，加翻少少鹽，咁樣可以加快銀耳嘅泡發速度。嗱，好多姊妹習慣用溫水嚟泡發銀耳，其實呢個方法係唔啱㗎。我哋最好用凍水嚟泡，咁樣泡出嚟銀耳呢，口感會更加好㗎。跟住將銀耳翻一翻，咁樣泡發起身呢就會更加快啦。記得泡發嘅時間唔可以太長喎，浸佢大概10分鐘左右，咁就 OK 㗎啦。接落嚟準備一把蓮子同埋百合，百合呢我哋用溫水嚟泡發。蓮子我哋淨係要將佢表面嘅澱粉洗乾淨，咁就得噶啦。洗乾淨之後撈起身瀝乾水分備用。跟住準備一把紅棗，清洗乾淨之後，用起拔器輕鬆咁起咗啲棗白芪，然後剪成細件備用。各位姊妹，老王每日都喺度分享食養小技巧。如果你手機啱好仲有電呢，可唔可以幫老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鼓勵支持下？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呢個時候銀耳都浸好啦，我哋剪咗頭掉咗佢，用雙手將佢撕成細嚿，再清洗乾淨，然後擠乾啲水分。嗱，關鍵一步嚟啦，我哋想銀耳咁快速出膠呢，關鍵係將佢切得更碎一啲啦，切得越碎就越容易出膠，而且食起身呢，口感亦都會更加順滑。全部切好之後，放落個砂煲度，加入浸過食材嘅清水，冚翻個蓋，開大火煮滾之後呢，再轉細火慢慢煲佢半粒鐘。中途一定要勤力啲去攪下佢，咁樣可以使啲銀耳相互摩擦，即係可以使佢快速咁出膠。半粒鐘啦，大家睇睇，呢個時候嘅銀耳羹已經開始變得有啲黏稠啦，上邊嘅白色泡泡就係啲銀耳嘅膠。我哋攪勻佢1分鐘之後呢，再將啲蓮子、百合、紅棗全部掉晒落去。中意食甜一啲嘅呢，仲要多加塊溜冰糖，攪勻佢之後冚翻個櫃，繼續煲佢20分鐘。夠鐘啦，我哋打開櫃睇睇先。哇！見到上邊嘅泡泡越嚟越多，咁就證明嗰啲膠質越嚟越多啦。我哋最後呢，灑翻一把杞子，攪勻佢，咁一道香甜軟糯嘅蓮子銀耳羹就整好啦。啲蓮子食起身又粉又糯，銀耳呢香甜絲滑，入口即化，而且你睇啲膠質係咪好多呢？老婆，銀耳蓮子羹煲好啦。好，嚟啦！真係濕水棉花，冇得彈，正啊！而家春天多啲煲呢個銀耳蓮子羹俾屋企老人細路仔食，真係特別好。各位姊妹，快啲嗱臨收藏起身試下啦！